各位朋友，你哋好啊！多謝嚟到肥坤頻道收睇肥坤嘅片啊！嗱，早上呢就11點，咁啊，肥坤呢嚟到呢度係涼水街同青草街交界啊！咁啊，石級嗰邊呢就係上返去連勝街，即係鏡湖馬路、鏡湖醫院嗰邊。咁今日我哋行下青草街啊！咁啊，青草街舊屋咧就冇乜啦，咁啊剩翻幾間啦啫。嗱，呢度近住涼水街仲有個水井啊。咁啊，呢度以前呢係叫三巴門，咁啊同葡國人交界嘅地方啊。一邊係華街，一邊係葡街，咁就呢度開始劃分噶啦。咁啊落到嚟呢啲咁嘅橫街窄巷呢，以前呢度係村同埋田，大部分都係田啊，田基。咁啊後期呢，就將啲田基加闊咗，咁啊成為咗馬路啦。嗱，呢度有幾條街呢都好出名啊。涼水街啦、青草街啦、田畔街啦，再行落少少啊石街啦、渡船街啦。近永樂嗰邊大南打南行、大南行啊。咁呢一帶都係屬於市民集中嘅地方，藏好多人。咁啊，而家可能就時勢就唔同咗啦。以前真係好旺噶，而家就條條馬路都咁清靜啦，鋪頭就好多都關咗門。但係呢度青草街就好多嘢食嘅喎，尤其啲印尼餐廳啊，有好幾間印尼餐廳好出名嘅，一落石級就見到噶啦，沿住慢慢行。好，我哋繼續一路行過去渡船街嗰邊呢。咁以前呢度有幾間大廠啊，咁形成咗放工呢就買餸呢就好多鋪頭都改變咗成為好似菜檔街市咁樣，又有魚賣，有肉賣，又有雜貨鋪啊。咁呢度係旺過一段時間㗎，好似街市咁樣嘅。咁而家嗰幾間廠啊接埋啦，結束咗啦，搬走咗啦。咁就呢一帶咧就剩翻晒啦，好多鋪頭都結咗業啊。咁賣瓜菜啊、賣魚嘅咧就仲有好多。咁方便啲市民買嘢啊嘛，雜貨鋪啊，呢啲舊式嘅雜貨鋪啊，士多啊都好多噶，斬料鋪啊，仲有好幾間舊式嘅藥材鋪添啊。而家出到去市面呢，舊式嘅藥材鋪已經好少啊。今日車又唔係好多啊，而家係正嘅11點零啊。馬路上呢比較清靜啲啊。咁我哋沿住青草街行落去渡船街啊。嗱，呢度有一檔呢就羊腩煲啊，睇佢唔出，由朝爆到黑㗎。喺依一附近嘅啫。嚟親都要好話唔好聽要 book 位添嘅，你嚟遲啲都冇位你坐啊。羊腩煲揾個炭爐興住啊，又有啲係用石油氣爐。佢都幾出名嘅，喺青草街。就喺街頭嘅前邊啊。字號呢，我就唔講佢啦，擸下眼經過就算啦。只知道有一間好出名嘅羊腩煲。
嗱好啦，我哋好快脆嚟到新橋啊，石錦當。我哋今日又行下渡船街啊。咁我有位朋友呢，都留言叫我行下渡船街。咁啊，渡船街呢就變化好緊要啦，同以前已經唔同晒啦。以前啊好多鋪頭嘅，而家就好多鋪頭都關咗門。就算新開舊嗰啲就冇晒啦，新開嗰啲都係半途新開張啊！有好多舊嘅朋友都上咗年紀嘅朋友都唔認得啦。沿路上呢就好多鋪頭都關咗門啊！呢附近都有幾間食嘅，幾出名啊！俄羅斯餐廳啊、阿蘇餐廳啊有好幾間都夜晚都幾旺啊！咁啊喺呢一段呢就好多即係比較多鋪頭開啦。咁啊喺我呢邊手呢，就好多鋪頭都關咗門嘅。咁啊近期呢，就即係冇乜雨落啦，而家係落啊就落翻幾日夠本啦。不過就係毛雨。今日就好彩就冇雨落，陰陰天啊，地下就乾爽，都幾翳熱㗎今日啊！咁啊舊式嘅鋪頭呢，就基本上啊仲翻一兩間啊啫。咁啊基本上都已經換晒其他行業啦。咁啊喺呢條街漢記麵家呢，就比較舊啲啦，做批發㗎，門市都有。以前呢條街呢，就好多賣百貨㗎，以前啲百貨就樣都有得賣。我諗啊，渡船街最後結業都係偉記啊！偉記佢唔係結業啊，搬走咗啫，搬去第二度啊。咁啊，想當年呢附近啲鋪頭百貨呢，就好似偉記咁樣嘅，乜都有得賣。好啦，好快脆，我哋又嚟到鏡湖馬路口啦。我哋繼續行下渡船街。11點零啦，咁啊開始都有人出嚟食中午㗎啦。咁啊，沿路上都朋友就唔係好多啊。好啦，我哋嚟到呢度鏡湖馬路同渡船街嘅十字路口，我哋繼續行埋呢段嘅渡船街。咁離遠望埋去呢，都幾清靜㗎，冇乜人。好多鋪頭都關咗門未開啊，有啲就開唔到㗎啦。兩邊鋪都係咁上下，兩間閂就兩間開咁樣。呢度食都好多㗎，周圍都開食嘅。咁啊，而家飲食行業就一枝獨秀啦，個個都食咗先。咁啊，周圍都睇下大家有冇本事啊，有冇能耐。口碑出品都好緊要嘅。
咁啊，依邊係河江來巷啊，我哋繼續行埋呢條渡船街，感覺上舊嘅鋪頭真係唔見晒啦，全部都新嘅。你仲有呢間車行賣單車㗎，以前啊，而家就賣頭盔。咁啊，好快脆，我哋嚟到二字街街口啦。咁啊，二字街呢個鐘數都應該旺啲嘅，人係比較多啲啊。咁啊，呢個鐘數都開始有學生哥開始放學啊，有啲啊。呢度係連勝馬路交界，渡船街。行上少少就係劉德記啊，以前啊。咁啊，而家做咗食點心嘅，飲中茶嘅，都幾旺下嘅。呢度係亞利亞架街，行上少少就係啤利拉街啊。咁啊，依條街呢，就一邊就係羅利老馬路，一邊就係渡船街啊。前邊路口就係啤利拉街。嗱，我哋行過嚟對面街口就係羅利老馬路啊。我哋再行一行羅利老馬路呢一段。咁啊11點零啦，咁啊市面都係好靜。
咁啊，依段嘅鋪頭好多都開嘅。咁啊，嚟到呢個街口，我哋轉過去亞利亞架街，轉出去三盞燈啊。咁啊，呢條馬路呢一段咧都幾繁忙嘅，有巴士經過嘅，所以兩邊都唔準泊車。望落去就好闊大啊！咁啊，呢一段咧有好多超市，有好多食嘅，有好多服裝鋪添啊！呢度望出去咧就係三盞燈啦。咁啊，周圍都佈置咗啲聖誕燈飾啊！咁啊，行過嚟呢邊咧就比較人多少少啦，多翻幾個人。嗱，喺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高士德啊！咁啊，呢段馬路咧就比較多啲人行下。好，我哋下一集再見。